今日帶大家嚟到 Wilburn Basin， 近住 Region Retail Park 呢個單位位落於高層豪裝嘅兩房單位。一入大門，中庭咧都幾闊落嘅。門口嘅右手邊就係一個嘅客廁，好寬敞。中庭嘅左手邊係一個嘅雜物房，暫時擺咗業主嘅後備嘅床墊啦。中庭嘅右手邊係主人房，張床嘅 size 係比一般喺英國嘅 apartment 更加大少少嘅，兼且仲有一個咧度身設計嘅入牆櫃啦。大家都知道喺英國嚟講咧，呢啲度身嘅入牆衣櫃有翻咁上下價錢嘅。對面嘅地盤已經係差唔多落成，係一啲室內嘅一啲嘅裝修啦，基本上都冇聲嘅，大家都聽到。旁邊下面嘅就係運河啦，所以呢度係有一個好靚嘅河景嘅。喺香港要買一個咁嘅河景都唔簡單啊！亦都有一個嘅套廁喺裏面，一個企缸，好花心思啊！仲要配埋個水晶燈添。主人房旁邊係客房，業主將佢愛嚟咧當做書房啦。咁但係你話擺翻張床係絕對夠位嘅，亦都有一個巨型嘅衣櫃啦。坦白講，價值不菲啊！呢啲咁嘅燙櫃喺英國買嘅話，至少都要幾百近1000磅。好，出翻去中庭嘅左邊啦，就係大廳啦。業主咧都有好多別緻設計啦，同埋嘅裝飾，包括牆紙啊，或者係啲畫，甚至呢張嘅台咧，大家睇到都知道絕對唔係簡單嘢啦。連個雪櫃都係 LG 3尺闊櫃，如果開嘢食嘅都知道呢個係一個唔簡單、好貴嘅一個嘅 model 嚟噶啦，我就好中意啦。L 型嘅一個嘅廚台，咁亦都方便煮嘢食之餘啦，洗手盤咧都有2個嘅格嘅，仲有個焗爐啦，應有設備齊晒噶啦。當然啦，有和諧機啦，大廳非常之寬敞，有一張巨梳化，所謂2人梳化得嚟，我諗應該坐3個半人都可以。電視機90寸至100寸嘅都冇問題，然後仲有個露台添。正如所講，露台嘅河景咧就非常之靚。就算對面地盤你聽到，基本上係冇聲乜滯啦，因為而家已經係進入室內裝修嘅階段，咁所以咧就而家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嚟到去購買呢個咁靚嘅單位。